我中意中國舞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佢嘅 definition 至少喺我眼中佢唔係咁死嘅一個舞種啦。因為我係馬來西亞華人啦，咁嚟咗香港演藝學院嘅時候，接受唔同老師俾我嘅中國舞，再入到香港舞蹈團嘅中國舞，咁我覺得原來大家眼中嘅中國舞都係唔同嘅喎。咁嚟到我身上嘅中國舞又會係點呢？咁我就覺得佢有好多嘅可能性、可塑性，無論係肢體上邊或者表演方式上邊，佢有好多獨特嘅地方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最吸引我嘅地方。跳舞呢條路帶咗我去好多個唔同嘅地方，認識好多唔同嘅朋友啊、artist 啊，我覺得呢個係對我呢個年輕人係好重要嘅一養分。咁呢個情感，我覺得係隨住我成長嘅一個回憶咯。我成日覺得自己唔夠好啊，因為我嘅出身係叫做半路出家啦，喺馬來西亞唔係好專業，嚟咗香港先開始第一次扶巴，第一次做湯療擦地呢啲基本功。入咗香港舞蹈團之後，我就覺得哇，我覺得我同大家都好大距離，咁就每一日都係咁 push 自己不斷去進步。其實編舞同舞者各有挑戰啦。編舞我覺得有好多時候可以揾到一班好好合作嘅伙伴啊，或者一條 team 咁可以幫手去度橋、去製作，咁令到個作品冇咁辛苦，或者個完成度會高啲。但係身為一個舞者嘅話，個身體嘅管理係你每一日都要同佢相處，咁個挑戰係高好多。就有時呢度痛嗰度痛，或者上到舞台面對緊張呢樣係好赤裸嘅，冇得掩飾嘅。所以我會覺得舞者嘅挑戰會高好多，因為你係好孤單嘅。往往好多中意跳舞但係唔係專業跳舞嘅，永遠就好難去踏出嗰一步。其實唔使驚㗎，即係你踏咗出去之後，就你會揾到好多動力啊，好多機會啊。如果你相信自己中意做呢樣嘢嘅，咁就真係唔好質疑自己個能力上面。我覺得踏出嗰一步係最重要。